又係到小黑同埋 Adam 嘅時間啦。而家咧就係清晨嘅6點鐘啦，好眼瞓啊！但係咧而家咧我已經等緊機咧，就係去呢個大阪嘅。冇錯啦，今次咧就係一個特別之旅啦。小黑同埋 Adam 咧都會係去呢個大阪啦，同埋京都咧作呢個8日之旅。另外啦，就係會去呢個環球影城啦。咁當然咧就唔可以錯過咧呢個孖寶兄弟啦，同埋 Harry Potter 啦。咁咧經過呢個3個半鐘頭之後咧，我就由呢個香港咧飛到嚟大阪啦，係會去呢個蘭波嘅。咁去蘭波咧就由呢個出咗機場之後啦，咁就去2樓。冇錯啦，2樓，咁你就可以咧去到呢個地鐵站啦。咁地鐵站咧，其實咧，如果你去開日本嘅話咧，用開呢個西瓜卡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安全無阻咁去。千辛萬苦終於嚟到大阪 ，Let's go！咁咧經過呢個萬水千山啦，行咗好多路咧，我終於都揾到咧最出名嘅心齋橋，跟呢個揾到呢個固力果先生嘅。影翻張相先，心齋橋啦，就係呢個成個大阪咧就最多人嘅地方啦，同埋最商業中心啦。咁其實咧點解佢之叫做心齋橋咧？因為咧有一個叫做岡田心齋嘅人咧，咁喺好多年前啦，就呢個江戶時代咧，就喺度開咗一個橋墩啊，起咗個橋墩咧，就喺度賣咗好多唔同嘢。咁就係慢慢將呢個咧心齋橋呢個位置發展成一個咧好重要嘅大阪嘅商圈。咁咧，所以咧呢度咧就用呢個心齋橋先生嗰個岡田心齋咧嚟命名嘅。心齋橋咧其實咧有好多呢個平民百姓咧會嚟嘅地方啦，但係其實咧已經漸漸咧就變成咗一個商業街啦。咁其實咧，如果你想中意藥妝啦，中意快時尚啦 ，H&M、Uniqlo、Muji 或者係 GU 咧，都可以喺心齋橋度揾到嘅。而家啲嘢咧，我 feel 到咧都已經商品化咗咧，都唔平啦，但係都唔緊要嘅，我哋都可以咧嚟睇下啦。咁其實咧一入到呢個心齋橋咧，即刻咧就好鬼死門口咧就會見到，係啦，冇錯啦，呢間知名嘅藥妝店。咁其實咧佢都 OK 嘅，都有免稅嘅，係咯。咁如果你中意呢個哇呢個幾得意喎 ，Starbucks 喎，呢個幾靚喎，呢個係咪先都可以考慮下喎。都係2000 yen 啫，100零蚊港紙啦，係咪先？咁同埋就有香港人必買嘅一蘭啦，都一定要買嘅，係咪先？咁仲有好多唔同嘅，呢個咧就係今年世博特別版，可以考慮下喎，1000零 yen 堵住下啲同事個口喎。我覺得呢個幾好喎，呢個世博特別版啊，呢個可以考慮下究竟買唔買喎。好啦，咁樣咧去完呢個藥妝啦，咁我哋再一直行啦。咁咧其實咧佢有啲好出名嘅，而家香港都有嘅，就係 Lush 啦。係啦，就好多唔同嘅少女們好中意嘅呢個香梘啦。其實我都唔明佢中意啲咩嘅，係啦。另外有而家 outdate 咗嘅潘多拉啦。心齋橋咧人真係超多啦，因為星期日啦，咁啊自然人多啦。加上咧咁啱遇咗呢個咧中國嘅長假期啦，同埋香港長假期咧國慶中秋咧，我諗咧相信咧呢幾日咧都應該好多唔同嘅國家嘅同人咧都會嚟呢度。咁有快時尚必備嘅 Zara 啦，咁呢個都一定要睇啦。咁 Zara 其實都唔夠得睇嘅。咁同埋一個咧黑大屋，咁呢個黑大屋咧就係買 second hand 嘢嘅喎。日本咧可以有一樣嘢係好出名嘅，就係咧 second hand 嘅名牌啊。咁其實咧日本咧佢一定唔會有假嘢咯，係可以100%保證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如果你去日本咧，可以去頭先嗰啲黑大屋啊，或者係一啲 band off 啊嘅牌子咧買一啲二手嘅名牌啦。因為其實咧日本咧人咧就出名咧就係咧保養得好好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日本買嗰啲二手名牌咧，佢差唔多有成9成8成新嘅。咁所以其實咧都係可以值得去買，同埋值得去揾一啲 second hand 嘅嘢咯。呢個美國街喎，咁其實咧美國街咧就出名好多second hand 嘅。咁當年咧就係好多有啲唔同嘅 second hand 啊，美國嘅牌子喺度買啦，咁啊形成呢個咧 second hand 好熱潮嘅。咁其實咧呢個真係好多 second hand 嘅鋪頭喎，你可以睇下咧，就係咧其實咧好多賣二手衫啦。如果其實咧中意二手衫嘅咧，就係唔可以錯過嘅。咁其實咧小弟 Adam 啦，同埋阿小黑咧都唔係太過熱愛呢個 second hand 嘅。咁所以其實咧都可以嚟睇下咯，都幾得意嘅呢個 second hand。其實咧嚟咗呢個大阪一陣啦，大約幾個鐘頭咧，我 feel 到咧大阪咧同埋呢個東京咧嗰個 style 咧好唔同。
其實咧喺呢個東京咧，其實咧感覺上咧係富貴啲啊，潮啲啦。反而咧喺呢個大阪咧，好鬼即係嗰啲一般嘅市民咧，都係咧比較 casual 啲嘅。佢哋冇乜特別嘅奇裝異服咯。可能我未到市中心啊，係咪先？咁都好似嗰啲我知山，即係你會睇到呢個Muji 啊，見到嗰啲 GU 啊嗰啲打扮咧，其實就係而家一般市民嘅打扮咯。如果你中意紅紅嘅話咧，就有紅紅衫睇啦。同埋呢個咧好出名一個廣場啊，咁就係咧好多人咧就嚟呢度second hand， 即係嚟呢度着 second hand 啦，嚟呢度跳嗰啲街舞啦，都好出名嘅。但完全咧係 feel 到兩個地方嚟嘅呢度而家，非常之得意嘅呢度。同埋就係都好多，全部都係啲後生仔嘅，真係全部都係啲日本嘅後生仔啊。可能十幾廿歲啲人排緊隊喎呢度。我呢度咧就係日本時足時嘅總部啊，時足時係啊。咁咧其實咧時足時其實咧係一個加拿大嘅牌子嚟嘅。咁其實咧一個好元祖、好出名嘅板仔品牌啦。咁其實都喺香港曾經 hit 過嘅。咁啊而家都已經 well 係咪先？即係呢啲 elegant 嘅嘢好難講啦，係咪先？其實啲人嘅衣着都幾靚嘅，都係有打扮嘅。有好多唔同嘅 second hand 店咯。所以咧，如果你真係中意呢個 second hand 文化嘅話咧，嚟到大阪咧，嚟到心齋橋咧，一定要去呢個美國街咧，或者叫美國村啦，咁去行下咧，咁就包保你咧可以咧揾到咧唔同你想要嘅嘢咯。